呢個咧就係佢嘅價錢咯，咁啊最貴應該係淨牛腩36，然之後鮮蝦牛肉腸23，應該都係最貴㗎啦。咁其他都係10零蚊就落得到樓啊嚇。嗱，如果最得我心嘅咧，應該咧就係佢啲豉油，佢啲豉油咧調校得係非常之好嘅，唔會太鹹，亦都唔會太甜。咁當然啦。肯定係甜口居多嘅，同埋佢啲腸粉咧，就算好似嗱而家俾我係咁玩，都唔會話好散。呢一點咧，亦都係我比較中意嘅。但可能咧，因為用布拉腸嘅原因啊，所以佢冇辦法做到好薄。絲隊嚟添，不過可能吉時未到，咁啊壓少少先啦嚇。下星期一過嚟試下，可以啊。而家係朝早啲啱夠8點，我所在位置就係長壽東路啦。好耐冇翻過嚟西關啊，咩長壽東路啊呢邊拍攝。今集影片咧就會喺呢度開始嘅。咁我可能會經過幾個地方嘅，因為首先咧幾個原因，而家放假咧，咁啊啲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嘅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西關呢邊遊玩，有啲咩酒店推薦啊、美食攻略啊，都會涉獵到嘅呢一集影片裏邊。長壽東路最出名是什麼？當然就係堅記麵家啦。不過咧，今日我應該唔會過去食㗎啦。咁同埋長壽東路嘅修路工程咧，卒之嘅進展做到依家。點解早排唔過嚟拍攝咧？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個懶啊，呢個最主要。第二個咧，因為好多外遊啊，出咗外邊啊。第三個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修路。而家睇上去好似好啲啊，佢仲未鋪翻啲地磚上去咯。咁但係對面馬路就會闊啲嘅。呢邊咧就狹窄啲，咁喺長壽東路咧有幾個，除咗嗰幾個餐廳以外咧，最出名就當然賣一啲假髮啊，嗰啲洗頭水啊咁嘅，咁啊喺我哋右手邊就會見到，只不過人哋未開門啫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打金嘅鋪頭，喺前邊咧會有數間嘅。咁如果一路行到去路尾咧，仲會見到一啲賣玉石嘅鋪頭啊！既然嚟到呢度，梗係會有啲旅遊推薦啦。喺我面前咧就係我同老婆最中意嘅麗峰酒店。咁呢個咧就係叫做長壽東路13巷上下酒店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會呢個價錢嘅，雙份早餐啊，大床房。咁啊，372蚊，大多數都係呢個價錢咯。事情係咁嘅，早幾日咧有位觀眾留言俾我，咁佢話咧佢嘅細路仔放假，咁啊翻嚟廣州玩，咁啊想揀一間咧，因為廣州天氣熱，眾所周知嘅啦，想揀一間咧可以有得洗衫嘅酒店。咁嗱，據我所知咋嚇，其實麗峰咧裏邊都係有嘅，好似呢一種中端嘅酒店咧，佢係會有洗衣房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就唔屬於嗰種話可以幫你洗埋嘅酒店。咁我嘅建議係咁樣嘅，係會麻煩少少噶啦，自己手洗完，咁然之後咧就佢係會有乾衣機啊各種嘅，咁係可以處理得到嘅。有一個咧就會貴少少，就係全季，我哋去過應該係2到3間嘅全季啊嚇。都係會有洗衣房，而且佢洗衣房係好靚嘅，係好靚嗰種嘅，就唔似呢度麗峰咁啊。始終麗峰係冇全季咁貴嘅。雖然我哋唔係太推薦咁樣做，咁但係最起碼有一個選項可以俾到住客。而且全季嘅話，睇你住邊間啦，咩地段啦。喺中山6路，即使我哋上一集影片嘅時候咧，係都會有一間嘅。
我哋住酒店成日出去，我哋都知嘅。揀酒店尤其冇揸車嘅前提咧，地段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。只要價錢適中，乾淨、衞生、安全嘅話咧，只要滿足到呢幾點咧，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地段要夠好啊。好似呢一間，雖然而家呢度整緊路啫，但係其實都算係西關嘅一部分嚟嘅。咁如果要去上下九啊各種咧，都唔算好麻煩嘅。不過有個小問題就係啦，而家就仲整緊工程咯，係煩啲㗎啦。通常都係到夏天先嚟整㗎嚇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再下一次整咧就到年尾咯。其實呢度咧算人氣係比較好嘅，喺西關呢邊。西關有啲地方咧係好冷清，譬如話上一集講過嘅大河路啦，都幾冷清嘅。咁啊，因為呢邊商業夠多啊嘛，前邊又有市場。咁至於前邊呢度咧，就係我剛才所講嘅堅記麵家啦。條路咧係有2個米芝蓮嘅，咁之前都講過㗎啦。然之後咧，嗰度仲有一間，嗰個唔係米芝蓮，但係咧都已經堪比米芝蓮嘅。咁如果作為遊客嘅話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翻嚟試下嗱，好似呢位先生咁，寧願冒住違停嘅風險，都要將架車停喺度，入去食翻碗麵先。咁啊，知道即係呢間餐廳咧，對於附近街坊嚟講嘅情懷咯。不過我自己咧，對於呢幾間好出名但係又老字號嘅麵店裏邊咧，其實我最引唔起我嘅興趣咧，就係堅記麵家啦嚇。咁都係有米芝蓮老字號呢幾間裏邊咯。咁啊，去翻恒記會好啲，不過恒記好似已經冇咗米芝蓮。咁啊，但係佢哋嘅伊麵咧都係好傳統，同埋咧仲係保持住以前嗰啲國企餐廳嗰種感覺嘅嗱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咁同埋咧隔離咧，佢哋應該都係攞埋呢個鋪嚟做咯。就喺呢度啊！要少個未開門咁解啫。都比較出名嘅餐廳啊，翻到嚟作為遊客啊，翻到嚟西關必食嘅咧，堅記應該係其中一間嚟嘅。咁啊，仲有陳添記魚皮啦，亦都係可以一試嘅。陳添記魚皮有冇米芝蓮咧？我唔記得啦。但係咧，我認為啊陳添記魚皮比佢要好少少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如果大家經常有睇我嘅影片，翻到嚟呢度，既然都嚟到啦，就不如入去行下，就係呢個長壽路市場啦。咁我相信咧，作為遊客咧，係應該係喺度唔會有咩收入，唔會有咩買得到嘅。但係睇下都不妨。我認為咧，呢個市場啊，喺廣州裏邊咧，堪比龍津路市場嘅一個地方。點解我哋唔成日嚟咧？就係因為整路啊，各種原因啦嚇，所以冇嚟嘅啫。繼續行之後就會見到好多呢啲雙肉嘅鋪頭啊，咁而家未開門人哋。如果到夠時間，應該9點鐘開門嘅佢哋會，或者9點半啦嚇。但係因為咧私人鋪頭其實就冇話定啊，就自己做老闆，我中意幾點鐘開門幾點鐘開門噶啦。我過嚟睇下也不妨嘅，即係睇下啲原來係咁嘅，起碼有個知字啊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前邊仲有好多喺呢個位置。咁前邊嗰度咧就已經係康王路嚟㗎啦。咁如果我哋唔行康王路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長壽西路嗰個方向嘅。不過咧，因為今朝早其實落過咗一場好大嘅雨啊，咁所以咧路面狀況不是太理想咯。你睇下，哎呦！咁講個方向咧，先同我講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其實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嗰個方向。咁嗰邊咧就冇咁亂啦，相對係。咁啊，睇下你想睇啲乜嘢。如果你想睇一啲比較繁華嘅一面嘅話咧，廣州比較人多車多嘅一面咧，其實就呢邊會熱鬧好多咯。不過接落嚟咧，往呢邊咧行過嚟咧，就係廣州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啦。咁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喺廣州咧4個最刺激嘅地方啦嚇，最多
民間傳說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叫做德星路。正如之前所講，呢度咧係會有好多都市傳說嘅。咁點解我會話要攞出嚟講咧？就係因為官方咧係都會有新聞報導，咁但係官方梗係唔會講啲神神怪怪嘅東西啦嚇，梗係講翻實際啲嘅一面嘅。咁喺呢度咧就有好多，因為如果有一段時間咧，呢度咧係廣州跳樓嘅聖地嚟㗎。咁啊，話説事情咧就要從90年開始講起啦。咁90年嘅時候咧，廣州市政府就推動呢個大規模改造啦，咁啊將呢度咧就劃咗4.5萬平方米嘅土地咧，然之後咧就將佢俾發展商嚟改造啦，咁啊起大廈咁樣樣，因為始終咧近地鐵站啊嘛，咁就諗住咧做一個叫做8棟樓1000幾套嘅小區嚟，號稱廣州最大嘅舊城改造計劃。咁而事實上咧，上邊咧都係會有住宅樓㗎。以下咧就係一啲商鋪，大家想像一下咧，就係一個可能會係縮細版嘅新城市廣場咁上下啦嚇，差唔多係咁上下啦。咁啊，樓下嘅商鋪咧就當時唔係賣緊而家呢啲玉石嘅，就係賣下啲時裝啊、雜誌啊，總之你諗到新城市廣場買咩就買咩啦嚇。咧始終喺舊城區改造咧，難免呢啲地方以前肯定係好多古仔嘅啦。咁咧興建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打亂咗一啲節奏，破壞咗咧老西關嗰啲唔知算唔算叫龍脈啦。咁啊平衡嗰啲路咧，原本係形成咗好多年嘅舊路咧，又斬斷咗啦。咁啊所以咧就出現咗好多奇奇怪怪嘅古仔啦。可能因為呢啲項目做得比較急呢啲原因咧，咁啊有啲手續未辦得齊就急住上馬喎，咁啊導致到咧就即係有好多事情落實唔到啦嚇，只能咁講咯。所以咧搞到啲發展商遲都不能夠開始正常咁賣樓啊。咁啊，咁樣咧，對於地產發展商咧係一個好麻煩嘅一件事情嚟嘅，咁導致到咧有好多單位咧都仲未能夠如期驗收到啊！咁啊，最尾梗係訴諸官司啦，一路到2000年前後咧，足足打咗3年官司先至搞得掂嘅。咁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嗰啲古仔就開始多啦。咁啊，據說咧，以前呢度係墳場嚟嘅。咁係好邪噶嘛，大佬啊！咁咧就正係因為呢啲原因咧，對個人呢啲心理更加有影響啦。又俾咗錢又收唔到樓，咁你好鬧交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講以上我講嗰啲都係道聽途說、謠傳冇啊，正實咧，以下呢啲咧就係官方證實到噶啦。喺官方媒體係有講過，足足有14單跳樓係有記錄嘅。95年落成，一路去到2017年呢段時間咧，已經陸續有14個人咁喺佢嗰個樓度跳咗落嚟啦。精彩就俾我經常所講，莫過於2014年嘅一單呢個叫做林錦成啊。2014年12月4號，一名男子即係林錦成啦，喺5樓往佢有個天井嘅喺度跳落嚟，諗住了結佢邪惡嘅一生啦。因為據說咧，佢話查出自己有病，因為佢係通緝犯嚟嘅。咁然之後，誰不知一跌落嚟嘅時候咧，砸正咗樓下一個人。咁砸正咗之後咧，就呢個被砸中嘅人咧就好不幸咁冇咗條命，反而呢個林錦成咧就重傷送院。而一到2016年10月3號、10月4號又連續發生2單喎，係前後腳咁，又有2單。好似呢啲咁嘅例子咧係非常之多。咁啊，但凡一出現呢啲事情咧，就好多道聽途說㗎啦。
即係就好似中國足球咁咧，你成績好嘅話咧，係乜嘢問題你都冇問題，咁肥啲咪肥啲咯，仲好波啦。成績唔好嗰陣啊，你曬得冇咁黑啊，都話你係點解咁白㗎？係咪先？呢度出咗咁多事情之後咧，咁啊好多人啊去揾答案啦嚇。譬如話咧，佢荔灣廣場個廣字咧係好似一個屍體嘅屍字咁。到大概舊年呢個時候咧，先將嗰個字改咗，因為可能題字嗰位領導咧都行咗去啦。咁可能因為嗰呢個原因啦，我估㗎咋嚇，就將個廣字荔灣廣場嗰個廣字就唔好寫到咁寫正經啲啦嚇。呢度咧其實都係有酒店喎，真係估唔到啊嚇！哇！我經過查詢，又唔知係咪因為放暑假太火爆原因咧，酒店訂滿添，剩翻啲民宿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，係有酒店嘅。不過我唔係好記得人哋嘅酒店叫咩名啦。咁喺度住咧都幾大膽啦，我只能講係。咁正係因為呢啲原因咧，所以以前啊上下九好熱鬧咧，亦都變得比較冷清。咁啊當然疫情過後咧，其實都有所恢復嘅，但係整體上咧，成個上下九咧都係會俾人一種比較低端嘅感覺咯。就只有翻到去黃沙啦，即係嗱前邊綠色嗰棟樓啊，講過9000幾次嘅西城都會，即係領展廣場啦，同埋永慶坊嗰一段咧係會熱鬧啲咯。咁啊整個重心咧已經往嗰個方向去嘅。為咧我要食早餐，就喺前邊，我哋去食銀記腸粉。銀記腸粉咧亦都係為數不多啊！廣州人啲嘴臉好衰嘅。即係嗰啲老字號做咗好多年，人即係又話人哋唔好食嗰啲咧，咁佢老實講真係唔係好以前唔好食嘅。其實咧，我相信呢個原因咧係源自一件事情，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咧物質越嚟越豐富啊，廣州人真係咩好嘢未食過啊，係咪先？咁以前選擇少價錢貴嘅時候咧，食碟腸粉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啦，又夠飽肚。咁啊，然之後而家咧見識多咗，食得好嘢多啦，咁啊覺得佢唔好食，其實咧其實佢都唔係咁好食嘅啫。我哋行過上九路呢一段嘅騎樓街之後咧，前邊就有一間銀記腸粉嘅啦。我哋去嗰間食下啦，亦都係相對比較有情懷嘅一間嚟嘅。以前喺上下九呢一度仲係好熱鬧，會塞車嘅時候咧，咁係都會去嗰度食腸粉，同埋咧喺門口係超級多人，超級火爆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其實都幾火爆㗎嚇，因為好多遊客咧都專程過去試一試佢咩味道咁咯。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咁係呢個套餐，我揀咗呢個套餐。呢個套餐咧係37蚊人民幣嘅。咁啊，其實仲有件事情咧，好耐未同大家講過咧，就係喺銀記呢啲鋪頭咧，同埋有件事情好耐都未同大家講過咧，就喺銀記呢啲鋪頭咧係正常㗎，係可以用到 WeChat Pay HK， 好似呢個咁商戶乜名咁啊，可以俾得到㗎。我擺落去就係中銀香港嘅銀行卡咯。咁呢碗係艇仔粥嚟嘅，嗱艇仔粥咧有需要嗰啲要素咧，其實佢都係有㗎嚇，而且好似都幾足添。有呢個係叉燒，呢個係魚片咧仲係嗰啲感覺上幾實淨啊，唔係話一夾就散晒嗰種，我好怕嗰種嘅。咁啊再嚟花生啦。蛋絲啦、油炸鬼啦，暫時揾到咁多嚇。豬腸粉咧係咁嘅，呢個應該係雞蛋牛肉腸咁咧。其實我都唔怕講啊，就算啦，靚女鏡我後邊，師傅鏡我後邊都好。而家已經好咗啦，就係咁啦嚇。我係好討厭呢種做法嘅。係，我認為係唔應該咁嘅，啊，大家明啦。佢哋呢度咧係用呢種做法嘅代表咗呢種做法最出名嘅餐廳之一嚟嘅。
但係其實除咗呢樣嘢以外咧，一切都好嘅，我覺得。嗱，如果最得我心嘅咧，應該咧就係佢啲豉油。佢啲豉油咧調校得係非常之好嘅，唔會太鹹，亦都唔會太甜。咁當然啦，肯定係甜口居多嘅。同埋佢啲腸粉咧，就算好似嗱而家俾我係咁玩，都唔會話好散。呢一點咧，亦都係我比較中意嘅。但可能咧，因為用布拉腸嘅原因啊，所以佢冇辦法做到好薄嘅。咁如果有食客有觀眾話唔中意基拉嘅腸粉，因為而家好多都係用基拉，即係用個管咁刮出嚟嗰種咧，咁啊真係要翻嚟試下諗記呢啲嘢。佢嘅腸粉咧係特別有米味嘅，唔會話馬虎啲啦、降級啦、做差啲咧係冇嘅。唯獨就係個菜咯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嘅。係幾好食嘅，佢嘅腸粉底係好與眾不同嘅。即使到下邊呢部分咧，好似咁散咧，其實都係僅此而已嘅。仲要大家睇見咧，我咁樣去鋸開佢，而且咧份量好足。因為我面前咧有啲老街坊咧都係食個大腸啊搞掂。另外咧，呢度可能算係成條上下九而家呢個時段啦最多人嘅地方嘅。你可見啊，第一都係有老街坊嚟食嘅啊，呢兩位啊，啱先咧斜對面咧又走咗兩位，咁剩低咧都係遊客居多嘅。落嚟試下個粥咧，因為點解唔一嚟就食粥咧？怕熱就係咁簡單啦。同埋佢啲魚片咧唔係好多骨嗰種嘅，好熱嘅仲係。咁仲有咧就係呢度嘅服務態度咧，係我認為喺咁多間廣州老字號之中咧，算係比較好嘅。好多食客咧講人哋啲都幾呼呼喝喝啦，但係都冇話黑口黑面咯。呢一點係好抵讚嘅嚇。有啲人唔識嘅咧，就以為自己俾多咗個5蚊3蚊咧，就做皇帝嘅入嚟，嘥啦。油炸鬼浸咗一段時間，肯定係會變腍，呢個係不可避免嘅。咁同埋食艇仔粥咧，應該最好都係滿記，但係據說滿記咧已經冇做執咗粒啦。咁佢哋呢度咧蛋絲係整得幾好嘅。始終呢啲連鎖式嘅鋪頭咧，整粥呢啲咧，係會比較有把握啲嘅，因為好多都係中央工程做好咁啊，佢仲喺後邊切咩？呢啲都係中央工程做好嘅啫。咁所以咧，粥唔知會唔會算係最初出現幾種預製食物之一咧？唔出奇馬爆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大家幾耐未翻嚟食過銀記咧？有冇喺美國嘅觀眾又去過銀記？佢個餐單係點嘅咧？咁如果當你都經歷過以上種種嘅話咧，其實你係會覺得銀記好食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嘅價錢咯。咁啊最貴應該係淨牛腩36，然之後鮮蝦牛肉腸23，應該都係最貴嘅啦。咁其他都係10零蚊就落得到樓啊！大家睇見啦，其實都係好多人路過咧嚟呢度食咧，又有遊客啦，又有本地街坊。不過本地街坊係最少嘅嚇，我見過2台咯。話走嗰陣好似有1台。講下味道，佢嘅腸粉係好滑到係無與倫比，揾唔到㗎啦，已經係甚至乎比我細個食過嘅腸粉都要做得好啊！因為以前嘅味道係最好食㗎嘛。但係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其他都係好平庸，唔好講人哋差啊，好平庸，即係隨便你喺花都一個市場門口，你又能夠揾得到啦。去到番禺朝頭早行過，都唔知嗰間咩餐廳嘅，又可以揾得到，同佢與之匹敵，甚至乎比佢好過嘅。咁啊，價錢當然唔平，不過呢度係廣州。但係如果講到個腸粉啊，仲有個豉油係。腸粉同佢豉油呢兩樣咧，喺第度係冇辦法揾得到噶啦，什麼開埋名都唔啱，咩華輝啊，甚至乎陸記啊，個腸粉啊嚇，都係唔夠呢好。呢度係有一種好香嘅米味啦，好滑啦。佢雖然厚，但係咧又唔會黏住個口啦。
呢幾種感覺都有嘅。黏住個口咧，有啲我哋食啲唔係好靚嘅缽仔糕咧，咪會黏住個口黐住你啲牙咧，好討厭嗰種感覺，佢完全都冇嘅。腸粉底係very good，係最好喺我心目中認為。但係除咗呢一樣以外，呢腸粉同埋豉油以外，其他都係好平庸，甚至乎喺某啲地方仲喺水準之下添。呢個就係我對佢嘅評價。咁但係如果作為情懷嘅話，都係數一數二嘅啦，無可匹敵嘅。大家有機會翻嚟可以試呢間啦。係啊，唔怕辛苦，唔怕遠，離開上下九，我覺得係要試下呢一間，因為情懷啊嘛，係咪？我食嘅第一間銀記都係呢一間嘅啫。咁而且裏邊係好有人情味㗎。9點鐘，咁啊有一點我必須要強調嘅咧，依家係一個星期四嘅朝頭早嚟嘅，咁步行街冇乜人係好正常嘅，不能夠同晚上啊星期五晚、星期六晚嘅北京路啊，甚至乎我哋早幾日去過台山比，咁樣係唔合理嘅。事實上上下九步行街咧最好嘅時候已經過咗去，但係最差嘅時候亦都已經過咗去啦。咁佢哋經過改造以後咧，路面係好行咗啦，同埋會更闊嘅。不過我認為咧，成條上下九步行街咧，最唔值得行嘅咧就係呢一段啦。當你過咗前邊呢一段之後咧，呢一段應該係康王路下邊係地下隧道嚟㗎。過咗呢一段以後咧，後邊咧其實幾好行㗎嚇。就算你唔買嘢行下都不妨啦。咁相比之下，咁我始終都認為去過咁多個台山同埋北京路係最好嘅。你去到未必一定係要買嘢嘅，你睇下啲鋪頭啊，感受下當地風土人情啊，趁下熱鬧啊，都不妨㗎嘛。咁啊，北京路咧就規範好多嘅，餐廳會多好多嘅，小食又會做得比較好嘅，買杯奶茶飲下，你都唔使驚佢落啲咩啊嘛。咁至於台山咧就夠熱鬧，但係又管理得比較好。咁啊，至於你話買唔買嘢咁啊，悉隨尊便啦嚇。如果去到節假日啊，即係星期六日嗰啲咧，其實而家我行緊呢個位置咧，都會幾熱鬧嘅。咁啊，而家朝頭早啊，當然淨係啲街坊喺度行啊，講下具體位置。不過其實都唔使多講啦。喺我嘅左手邊一路去咧，就係文化公園。一直行大概行我講20分鐘到啦。之後呢個方向一路去係翻去陳家祠嗰個方向咯。如果大家對於啲小食係好感興趣嘅咧，其實可以嘗試喺呢度入去。你話有冇以前仲係去上下九食牛雜咁好？咁啊肯定係冇噶啦，唔需要有任何懷疑嘅。緬懷一下也不妨嘅。如果嚟到呢度咧，你想去洗手間，其實有幾個地方係我哋都去過。呢度係其中一個，隔離都有嘅嚇。咁同埋而家呢度都開咗個叫廉記冰室喎。咁啊早排試過，其實都幾好㗎嚇。同埋咧嗰個香港明星都去打個卡嘅，曹永廉先生，不過唔係呢間分店咯。呢一個遊客喺海外遊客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又住咗喺呢度附近嘅咧，咁我俾你嘅建議係晚上先至過嚟行啦嚇，因為首先第一咧，呢幾日其實係涼爽咗好多。朝頭早起身咧，雖然未至於到話有少凍，咁但係其實都未至於熱，完全唔熱。但係據說過幾日會好熱嘅啦。朝頭早過嚟會熱嘅，到傍晚兩邊啲商鋪開齊咁，有啲冷氣滲出嚟咧。咁會舒服啲嘅。先頭我哋經過嘅長壽東路咧，咪修路嘅。其實早排呢度咧都修路嘅，但係而家咧就已經係處理好嘅。咁喺呢度有乜嘢係比較唔值得過去嘅，冇必要花時間嘅咧？首先買金呢啲就應該都大家唔會啦，真係要買金都翻香港買啦，係嘛？
㗎，呢個就係金價，而且而家金價非常之貴，實在冇必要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、其實我想講下呢個蓮香樓係真係冇問題嘅嚇，但係咧佢哋啲鹹煎餅係唔係好掂，因為我食過一次啊，哇真係嚇死人，係完全對唔起佢哋嘅大名嘅。咁如果你去到蓮香樓，有好多嘢都好值得買嘅，就係除咗鹹煎餅。咁我嘅建議係去翻前邊佢哋總店嗰度買咯，行前少少嘅啫。於鏡頭正前方嘅富怡公司咧，咁佢依家都已經外租咗出去俾啲體育用品同埋廣百百貨咯。咁如果你翻到嚟呢度想買支水，我哋都知道啊，作為遊客咧，你真係唔知去邊度買水，便利店係其中一個選項。另外一個咧，其實喺呢度上去咧有廣百百貨都買得過嘅，咁啊入去涼下冷氣啊，買支水啊，行行啊，鬆一鬆，咁先再繼續後邊嘅行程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咯。好明顯咧，呢度嘅飲水、支裝水嗰啲價錢咧，同香港比就爭好遠㗎啦嚇。之前咧有我哋咪去香港旅行嘅，咪話老婆都話真係坐車同飲水咧嘅價格同廣州個差距係非常之大嘅，貴好多。有觀眾都推介過建議過嘅，坐車就冇辦法啦嚇。但係如果飲水話去翻啲報紙檔買係會好啲咯。咁至於喺呢度咧，大概都係最貴我見過3蚊半啦。我唔係講廣百啊，喺廣州如果你要買支裝水，有啲係平到1蚊半都有嘅嚇，即係600毫升嗰種咧。當你慢慢喺呢度行，咁啊，梗係想揾啲嘢食㗎啦。喺前邊少少新華書店寫住嗰個位置咧，就會有一間麵鋪嘅。咁喺嗰個位置打橫呢條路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文昌路。大家可能聽過文昌路是什麼咧？文昌路往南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大概係623路嗰個位置啦嚇。咁如果往右咧，就係我哋經常去嘅一個地方，就係龍津路市場啦。住咧喺龍津路同埋文昌北路嘅交界咧，嗰度亦都有間銀記，唔係創始店，但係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啦，亦都可以去試下咯。係機器人洗地機嘅，不過未開工咯，又或者冇電，唔知啊。環保智能機器人，佢咧係會喺度一路行，咁跟住咧感應到有人，佢就唔會撞埋去。幾先進嘅，用咗好多年㗎啦，唔係呢幾年呃經費先做出嚟嘅。事實上係有用嘅，用得到嘅。次嚟呢度行上下九又可以試下呢個13蚊8，今日星期4，豉椒蒸排骨，跟住晚市嘅話仲2人送龜苓膏1份，3人送2份啊，咁點夠分咧？唔知啊，到夜晚仲有好多特價菜嘅，豬手、豬頸肉茶黃蝦都有，睇怕唔係好貴，係新開嘅，半年不到嗰種新鋪頭嚟嘅，係有機會試下啦。如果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，就可以去得到榮坊。咁如果想去清平路啊各種咧，就喺呢度轉過去，呢度轉過去，咁啊就可以去得到清平路市場啊，買藥材啊各種噶啦，賣金魚啊嗰啲全部都喺呢度嘅。正前方咧，我哋會見到平安大戲院啦。咁啊之前都講過啦，其實平安大戲院咧係會仲有電影睇嘅。咁啊只不過咧，依家因為奧運會期間咧，嗰啲電影院老闆啊都係好聰明嘅，你冇嚟而家
揾片播真係冇用噶，根本就係、咁，所以咧應該呢排都冇乜好戲㗎啦嚇，覺得呢排咧就會又多翻啲咯，8月中啊咁樣樣。講到選擇餐廳嘅話咧，除咗先頭我向大家推薦嘅銀記之外咧，喺前邊呢個位置亦都有個類似 food court 咁嘅地方嘅，即係就食雲吞麵啊、雙皮奶咯，都係嗰句唔係最好嘅嚇，唔係我食過最好嘅，但係咧樣樣都有啲。咁作為遊客喺嗰度食得好開心，同埋你唔使周圍去啊，你好似我哋呢啲咁試錯成本多，今日唔得，聽日再嚟過係嘛？就正如好似我哋香港咁，可能有好多香港觀眾咧都話點解你哋食呢啲？其實遊客就係咁噶啦，冇辦法㗎，梗係會揀翻同一個地方，然之後咧就想試好多嘢咁嘅。邊呢個十浦美食城咧就可以滿足得到你啦。咁我哋都去過幾次㗎啦，又或者咧後邊呢一個，但佢而家仲未開門啊嚇。應該叫做麗林啊，荔灣名食家係啊，呢度亦都可以滿足得到你嘅。咁啊，我中意後邊呢間多啲，前邊嗰間就新啲啊。咁佢裏邊咧係會有雲吞麵食啦，有粥啦，有麵啦、雲吞麵啦、雙皮奶啦，各種都有。不過而家好似裝修緊喎樓上，哇咁搞啊！所以仲使做生意嘅，佢可能想要埋樓上嚟做吧，我估嘅啫嚇。但係樓下食客一樣喺度食得津津有味嘅。如果想食鹹煎餅咧，有兩個地方嘅，一個係呢個都唔錯，但係盡量朝頭早嚟食咯。咧就係兩間老字號啦。蓮香樓咧就相對冇咁遊客嘅感覺嘅，咁亦都係呢條路上邊咧，我同老婆食得最多。如果真係諗唔到食咩嘢咧，其實蓮香樓係唔錯，即係最起碼坐得舒服咯。至於呢啲咧過於新派，咁尤其我哋唔係遊客咧，我哋唔需要一次過食雲吞麵啊、雙皮奶啊、鹹煎餅啊，諸如此類啊嚇。咁我哋咧就會選擇翻去蓮香樓會更多，因為價錢係比較適宜。因為我哋係唔係遊客嘅話咧，就即係梗唔想使咁多錢噶嘛，係咪先？長食長有。咁蓮香樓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至於如果你係遊客又想坐得舒服啲、影相好睇啲嘅咧，就往前少少嘅陶陶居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好出名嘅網紅店啊，我甚至可以咁樣認為。但係佢又係有歷史喎，咁樣咁啊，去試下佢都不妨嘅嚇。拍攝影片我好似拍攝過2次，你話感受好唔好咧？就其實都好嘅。我講蓮香樓啊，唔係我講陶陶居。但係咧，當老婆攞翻以前3蚊半一個下午茶嗰陣嚟比嘅話咧，係冇辦法比得到嘅，激發到我哋啲廣州人咧嗰種咧，冇以前咁好啦，嗰種我都會認為係偏見咯。就係前邊啊，而家就變咗一個網紅店。佢朝頭早係有得飲茶，蓮香樓我記得都係有得飲茶嘅。如果飲茶你中意食翻啲冇咁遊客感覺嘅話咧，就真係蓮香樓啦。但係有時候我唔係話遊客感覺係差，你俾咗我，如果唔係一個廣州人咧，其實我都會選擇嚟蓮香樓陶陶居啊嚇。起碼入去影下相啊，坐得舒服啲啊，使多少少冇所謂啦，咁嘅感覺咯。即係大家都見到啦，佢哋都係統一配送。不過話雖說回來啊嚇，佢哋都係會有現場製作工場嘅，就做應該係蝦餃同埋紅米腸粉。都係現場製作嘅。上一次嚟咧，同老婆嚟嗰日，當時行上下九嗰排好似係旅遊旺季啊，好多餐廳都冇，咁我不如試下蓮香樓啦咁樣。陶陶居我成日講錯，陶陶居。咁咧有幾樣嘢我哋真係好唔中意嘅。咁排隊冇問題，我真冇問題。但係咧佢就
裝假狗，我可以肯定係裝假狗，因為一攞張飛，大家其實嗰啲影片你睇翻轉頭都得嘅。一攞張飛好似係30幾個老婆咧，因為個老婆唔中意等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啊，我話不如睇定啲先啦，咁我就係咁嘅。咁30幾個點等啊，係嘛？牙支牙座，我坐咗冇2分鐘，突然間跳咗10幾個號就到我哋，其實根本就係裝假狗啊，就係扮排隊啊！呢一點我係好唔中意。咁當時亦都入到去餐廳裏邊，見到咧係其實好多吉位剩嘅，咁包括當時我哋食緊咧，喺我哋後邊係有一位應該係本地街坊嚟㗎，爆晒粗，講到即係佢同自己屋企人傾偈爆粗嘅，唔出得街嗰啲啦嚇。呢一點我唔係太喜歡。然之後繼續往前行嚟到呢個路口，咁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啦。繼續往前行就係永慶坊，我今日唔去啦。我哋會喺呢度往右轉，呢度往右轉咧就係大名鼎鼎嘅，都好耐冇嚟過，但係成日都會嚟嘅寶華路。然之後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長壽路地鐵站。咁大家咧就記住呢幾個地鐵站咧就可以㗎啦。上下九步行街咧係一個旅遊大嘅景點嚟嘅。咁我不時都會向大家推薦下附近有咩玩。確實係好有情懷，同埋好多海外遊客翻到嚟咧，都會將呢度作為一個好重點嘅應該叫必到之處之一啦嚇。咁確實真係冇以前咁墟冚、咁熱鬧、咁好玩㗎。呢個係隨住社會嘅進步必然嘅現象嚟嘅。咁舊咁殘嗰啲鋪係咪？咁啊，再加上種種原因，包括之前所講嘅荔灣廣場諸如此類原因咧。咁但係你話完全唔值得去咩？又未至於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影片經常咧講到上下九咧，都會向大家推薦一啲有咩係值得去，有咩即係你睇都唔好睇咧。譬如話買金呢啲，你有冇嚟喺嗰度買金㗎？係嘛？一路繼續喺度行，咁啊，反而呢度多翻啲嘢食啦嚇。2個地方佢講過好多次，呢啲都準備開個寶華飯店喎。下次可以試下喎。呢度相信應該都唔好貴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世界啲嘢咧物以類聚嘅。因為彩點咧係我哋喺廣州食過都數一數二咁平嘅餐廳嚟㗎啦。咁樓上咧仲有逸氏酒店，之前有觀眾住過，竟然話幾好添。我存有偏見覺得唔好，但係原來唔係。咁再嚟咧呢度咧就係以前同佢老婆拍拖嘅時候咧試過食韓國料理，第一次請佢食飯咧嘅地方嚟㗎咯。咁當時食唔知40-50蚊啊，食到飽晒嗰種啊，而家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又開翻新餐廳，廣府美食寶華飯店，下次試試。今日開張，勁啊！會醒獅隊嚟添，不過可能吉時未到，咁晏少少先啦嚇。下星期一過嚟試下，可以嘅。行上下九講緊係大概好似我女而家咁大年紀咧。上下九咧就會喺呢度坐6號車，即係呢一部咧翻屋企㗎啦。咁咧因為成日會塞車啊，譬如話經過我哋先頭經過上九路嗰度咧，咁就翻屋企咧足足要1個鐘頭都唔止，可能個幾鐘頭都要啊。咁至於而家咧，其實都要嘅，因為大塞車，但係就原因唔係因為上下九人多咯，而係因為條路電雞太多。然後到傍晚晚上嘅時候咧，呢條街咧反而係會比上下嗰步行街更熱鬧，好多走鬼檔出嚟，就真係走鬼檔，佢隨時會走啊，賣下啲炒河粉啊、烤生蠔啊咁咯。咁烤生蠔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食啦，因為食咗係會肚痛嘅。即係因為我試過幾次，早幾日咪冇拍片咧，其實就係我啲腸胃唔係好舒服。究竟係邊鋪中咧，我都唔知。應該唔係啲魚生嘅，因為我屋企成家人都食過，可能後尾我自己亂食嘢啦。咁所以生蠔嘅話咧，即係我唔係話我試過中過招呢一檔啊，而係我真係食生蠔試過中過招，走鬼檔就盡量不必啦。咁呢個有冇好嘅都有嘅，譬如話
西華路嗰間咧，之前啦都買過俾個女食啦，都冇事，咁啊幾好嘅。但係我覺得作為遊客咧，就真係唔好搏啦嚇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啦。而家9點半都未夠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幫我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嘅，拜拜。